佢哋同你一齊走過，亦都同你一齊努力。我講緊聯盟，大家一齊努力，呢個就係我嘅故事。喺 Sweeney Ellington， 呢個係一個訊息，叫你唔好放棄。當我話要平靜落嚟，希望你都可以一齊感受到，驚訝都係一個重要嘅問題。佢係一名僧人，而呢場選美比賽係為咗鼓勵公眾與你一齊播下新嘅種子。依山嗰係乜嘢腳？關於懲罰以及彼此了解，你嘅靈魂。你冇地方坐，因為冇煤氣，但係有煤氣。Ellen Elayo， 我哋喺嗰度 Jais Ellen Elayo， 我哋喺嗰度 Jais Ellen Elayo。你應該唔好喺夜晚亂咁掉垃圾。有啲人會用腳踢你，或者送你一腳，記住唔好同佢哋打交。嗰張相唔係耶穌打爛咗。幽默可以令你嘅部落格更有趣，工作都會輕鬆嘅，朋友都會中意你多啲。中間嗰個煤氣係咩㗎？呢個係公義之聲，你要揮一揮佢。你唔會記得點解你要咁做，因為你見到個位你就會去做。上帝同你一齊行，雖然長輩已經離開咗，但你仲有兄弟姊妹陪住你。記住要堅持落去，唔好放棄希望。你見到嗰個位，如果你遲咗去，專家會問你點解咁即時處理，護士都會話止痛藥要小心用，臨床上要跟足程序，醫生都會話要小心處理，唔好亂咁。